好，快問快答，聽住啦。你寧願一世都冇高潮，定係每天高潮200次？我寧願呢世都冇高潮，點解咧？因為我本身唔係好中意。哎呀，高潮好難受㗎。一世冇得搞嘢，定係多 P？我唔想多 P，一世冇得搞。咁大哦，點啊？因為我好怕咯，咁咪好忙咯。你寧願冇波平空嘅，定係有3個好靚嘅波？平空啊？點解咧？點解咧？唔好啦嘛，生眼仔。我聽過人有3粒鏈已經俾人講咗好耐啊。如果你、我同埋 Fog 哥3個轉身去異世界，我係哥布林，知唔知個哥布林？Fog 哥係蜥蜴人，要你揀一個去繁衍下一代，你會揀邊個？揀你啦。點解啊？點解？識因為你唔中意蜥蜴人。我哋走啦，我哋去繁衍下一代。小心啲。